我要拍啊！你做啊！你做多次啊！做多次先啊！嗱，跟住啲字講喎，跟住啲字又講。拍幾套啊？一路拍幾套一路跟住啲字講嘅。唔係，你而家做咗先。因為就是那個手，What is that, bro？ 我翻到同我隔離嘅同學咧，手，What is that, bro？ 搞乜鬼啊！我見到有隻啲木棍，呢件啲木棍，手，咩查啦咧，同佢啦，不知道乜，What is that, bro？ 咁樣咯，我開始啊。做多次啊！我拍咗呢條先啦。我而家開始片段，我而家開始啦。一開始。未得啊！手啦。喂，睇。開始，跟住手啊！我喺度翻學咧，同我隔離同我喺度手嚟，手噶啦！乜鬼嘢嚟㗎？同我邊度拆啦呢條筋啦，拆啦呢條筋啦！What is that, bro？ 做啦，你做。我聽佢講啦，冇靜咁。我聽佢講。好啊，咁你做多次啊。抖音。做啊。咪住先，我想問咩叫做What is that, bro？ 我每一日翻到學，跟住我啲同學就喺我隔離咁樣。可唔可以細聲啲啊？嚇？可唔可以細聲啲啊？我見到嘅嘢就係一個木棍，拎住一支木棍喺度通手咯。同埋嗰啲咩蹦拔啲咯，角格啲咯，同埋嗰啲咩除啦。你扮多次啊！你扮多次啊！蹦拔啲咯。你扮多次啊！嗱，扮啦。3、2、1開始。通手咪睇，跟住啲字。 What is that, bro？ 我翻學咧，同我你跟住啲字，跟住啲字。What is that, bro？ 我見到嘢就係一支木棍，跟住一支木棍喺度手，咁樣就拆落呢套啦。一陣間依個啦，你將你嗰個先識晒啲啦。你跟住嗰啲字講咯喎。哇！咪先，跟住通手。What is that, bro？ 我翻學我同我隔離嘅同學。What is that？ 搞乜鬼？我翻嚟嗰支木棍，同埋呢啲木棍，通手。佢拆落呢都拆啦，碰埋啲咁。What is that, bro？ 嗱，3、2、1開始。咪先，咩叫通手啊 ？What is that, bro？ 我同我隔離嘅同學都通手。What is that, bro？ 搞乜鬼啊！我見到嘢仔都叫落嘅，通手啦。我拆呢套啦，What is that, bro？